Andy 女小姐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係二手盤嘅麗平路九龍山一個特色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係蓮花園嘅，654尺啦。景觀方面咧，主要都係望翻內園嘅，可以講係鳥語花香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從大門口入嚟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又有少少玄關位啦。咁入到門口嘅右手邊咧，就已經係廚房嚟嘅。廚房咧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嘅設計，咁你見佢咧設備都一應俱全㗎啦，焗爐、雪櫃、洗衣機都齊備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客廳先啦。咁客廳呢邊咧就呈長方形設計啦，呢個位置咧就已經可以擺張餐台，後邊呢個位置亦都可以擺一張 L 型梳化嘅。咁前邊咧就係花園啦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個花園先啦。花園呢啲位置咧都種咗啲植物嘅。咁前邊咧亦都可以做個洗手盆啊。咁我哋再睇睇個花園啦。個花園前邊嗰個位置咧，平時可以燒嘢食啊。呢邊個花園咧係連貫咗個房嗰個出口嘅。咁而家再同大家睇下啲房同埋浴室先。咁我哋再嚟睇睇個房先啦。第一間房呈長方形設計，景觀都係望翻花園呢邊嘅。再嚟睇睇個浴室。浴室都係原裝交樓標準啦，呢個位置做咗個旗杆設計。咁最後同大家睇埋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入門口呢一個位置咧，業主已經做咗個入牆櫃。咁另外呢一邊咧係呈長方形設計嘅，呢度有道門咧係直接可以出到花園嘅。大家又鍾唔鍾意呢個麗平路嘅九龍山一個特色嘅單位蓮花園645尺嘅單位呢？記得點讚關注哦。